個 message 聽咯，有冇？飲大咗，飲大咗。好嘢，唔係，OK，垃圾就係你開個 message 睇啊，即係咁簡單。我代罰，你睇我啲 message 啊。好，我代罰啦，一定有代罰啦，你睇我啲 message，睇我啲 message。嗰啲咧，我真係冇咩興趣睇啊！兩邊睇，我好睇咗呢個先，嚟，我睇，俾我睇，快啲，讀啦，讀啫。我睇完啦。你睇完冇用啊！你讀出嚟咯。讀出嚟啦。電話我啊！俾翻部電話佢。玩下啫嘛，唉，啊唔玩啦，唔玩啊，冇事。好啦，唔收分啊，我哋玩其他啊，好冇？你想玩咩？我哋玩其他嘢，好唔好？收爹啦！咩事啊？冇事。冇事啫，頭先發生咩事啊？冇讀小心啊！唔係啊，頭先大家玩到開開心心咁樣，突然之間又咁樣啊！搶完電話你哋睇完，我又冇睇過，得我一個冇睇過，我真係想知發生咩事。冇人 care 你有冇睇過 message 啊？你知唔知咧？我今日啊，我特登山長水遠，我就走去排咗幾個鐘頭隊，我就去買個蛋糕翻嚟，就係想俾阿 Lisa 開心下。我住鴨脷洲㗎。你哋唔 care 啊？我做咗份工10幾年，而家莫須有俾人炒咗，你哋又唔 care 啊？呢啲酒局啊，每年淨係得我自己一個人約㗎咋嚇？如果唔係我約，如果唔係我 care 嘅話，又冇我再有呢啲咁嘅酒局啊嚇？你哋又唔 care？好啊，唔 care，咁我以後都唔再 care 啦。Sorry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一早知，我覺得你可以坦誠啲面對。你坦誠面對咗你前夫先啦，心靈導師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